哇！咁你估到佢幾啱嘅喎，真係好犀利啊！真係 OK 噶，一定喺街上睇到，一定認得你。OK，咁你要記住我喎，你要記住我喎。中獎有咩獎勵先？你記住我，你喺街上認得我，你先講咯。下次帶你深圳一日遊，帶你深圳一日遊嘅話，我可唔可以收啲我收啲生活費得唔得啊？帶你深圳一日遊啊！蠢看擦邊，有冇辛苦費㗎？帶你深圳一日遊，收幾錢？咁呢個嘅話就睇你㗎啦，睇你㗎啦，睇你嘅誠意㗎啦，係啊。咁樣啊，好，拉住佢，咁樣拉住佢，拉住。Hello， hi， 最後3分鐘我就落播啦。哇哦，真係越夜越多人咯喎。Thank you，經過香港可以帶我玩係咪啊？我真係成日香港、廣州兩地跑，我成日兩邊去嘅。香港講係因為工作關係嘛，都有一半咯，有一半係嘅，有一半係嘅。咁For me，
Hello，係。哇！你呢個嘢講到我單身㗎，好冇啊？真係單身㗎，在座嘅每一位，在座嘅每一位都有機會㗎。我係單身㗎，我都想有男朋友啊！邊度有咁多男朋友啊？邊度有咁多男仔畀我啊？哇！哇！你呢個我都唔知你喺度讚緊我定係喺度踩緊我啊！都唔知你喺度讚緊我定踩緊我啊！真係㗎，點解唔信喎？都仲未瞓啊！